你哋見識一下大霧，博大霧係咩感覺啊？而家嘅視線啊，大概係500米度嚇，相當濃嘅霧，霧色蒼茫啊！而家係2025年嘅12月13號朝早8點啊，相當大嘅霧嚇，霧色蒼茫。非常大嘅霧，大霧啊，博大霧啊！而家嚇，嗱呢度啊，上咗高速，睇下啲霧色蒼茫係點嘅嚇，霧色蒼茫。霧更大嚇，更加大嘅霧。呢個視頻冇咩搞頭，就係俾你哋睇下大霧係點樣嘅嚇，喺高速公路上非常大嘅霧。博大霧啊，真係博大霧。朝早嘅8點15分，10號高速濃霧，專程出嚟兜個圈，就為咗拍呢個大霧嚇，錄呢個大霧，霧色蒼茫。整個城市籠罩喺一片濃霧之中啊！前邊一片白茫茫一片啊，
嘢咧。好啦，今日嘅大霧啊，就拍到呢度啦啊！多謝你嘅收睇，多謝，感謝，非常的感謝。